我會教大家兩個繩結，運用呢個繩結呢，就可以將學校嘅橫額呢掛喺牆地上邊嘅。第一個叫做情人結，用嚟呢製作繩圈，咁呢個繩圈呢，就可以綁喺牆地上面嘅支架上邊。第二個叫做雙肚結，雙肚結呢係可以將條繩呢綁喺一啲橫嘅桿上邊。呢個係情人結，咁個繩結呢分咗做繩頭同埋嘅主繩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將個繩頭嘅繩呢預留返一個足夠嘅長度，然之後呢，喺主繩嗰度呢打一個圈，主繩呢就會係喺個繩頭嗰條繩嘅上邊嘅。然之後呢，可以將呢個繩頭穿過呢個繩圈，由上而下穿過，然之後呢，再喺主繩嘅上而下經過，最尾呢，穿返繩圈，穿過嚟，然之後呢，將主繩嘅呢條繩呢拉緊，咁就已經 OK 㗎喇。咁呢個繩嘅繩尾呢，咁我哋可以打一個叫半結呢，將佢連結埋嘅，整一個圈，拉緊，可以再整多一個，將佢拉緊。咁呢個情人結呢，就已經完成咗㗎喇。可以再睇一次，呢個係情人結。咁個繩結呢分咗做繩頭同埋嘅主繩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將個繩頭嘅繩呢預留返一個足夠嘅長度，然之後呢，喺主繩嗰度呢打一個圈，主繩呢就會係喺個繩頭嗰條繩嘅上邊嘅。然之後呢，可以將呢個繩頭穿過呢個繩圈，由上而下穿過。然之後呢，再喺主繩嘅上而下經過，最尾呢，穿返繩圈，穿過嚟，然之後呢，將主繩嘅呢條繩呢拉緊，咁就已經 OK 㗎喇。咁呢個繩嘅繩尾呢，咁我哋可以打一個叫半結呢，將佢連結埋嘅，整一個圈，拉緊，可以再整多一個，將佢拉緊。咁呢個情人結呢，就已經完成咗㗎喇。雙肚結，咁我哋呢捉住繩嘅繩頭，然之後呢預留返足夠嘅長度。咁我哋呢就喺橫桿由上而下咁經過，喺主繩嘅呢左邊呢穿返出嚟嘅。然之後呢，再喺橫桿由上而下再經過多一次。咁今次呢，就會係喺繩與繩中間呢有個圈，呢度拉返出嚟嘅，然之後就拉緊。咁呢個呢已經形成咗第一個嘅雙肚結㗎喇。咁我哋呢可以再將呢個繩結呢再綁多次，喺橫桿由上而下經過，有個圈，喺個圈中間呢拉返出嚟，拉緊。咁剩返嘅繩尾呢，咁我哋可以以半結呢將佢收尾嘅，穿過嚟，拉緊，再穿過嚟，再拉緊。咁如果繩尾太長嘅話呢，咁亦都可以將佢剪咗佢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呢個雙肚結就已經完成㗎喇。可以再睇一次，雙肚結。咁我哋呢捉住繩嘅繩頭，然之後呢預留返足夠嘅長度。咁我哋呢就喺橫桿由上而下咁經過，喺主繩嘅呢左邊呢穿返出嚟嘅。然之後呢，再喺橫桿由上而下再經過多一次。咁今次呢，就會係喺繩與繩中間呢有個圈，呢度拉返出嚟嘅，然之後就拉緊。咁呢個呢已經形成咗第一個嘅雙肚結㗎喇。咁我哋呢可以再將呢個繩結呢再綁多次，喺橫桿由上而下經過，
有個圈喺個圈中間啦，拉翻出嚟，拉緊。咁剩翻嘅繩尾咧，咁我哋可以以半結咧將佢收尾嘅，穿過嚟，拉緊，再穿過嚟，再拉緊。咁如果繩尾太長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將佢剪咗佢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呢個雙套結就已經完成㗎啦。